神啊！今日搞咩呢？今日係學校嘅一個遠足旅行。呢個飛就係睇下你喺邊架巴士，超多人，唔影人啊！咁啊影下，而家喺度等緊巴士啊，去呢個高野山。應該去到睇下點樣拍啲片俾大家睇。咁就好耐冇試過搞呢啲咁嘅學校旅行，好似以前中小學嗰陣時咁樣，久違嘅感覺。好啦，就得啦。又話有架馬騮嘅 logo 嘅都冇嘅，我係一個仔巴士，係上巴士啦，冇位 ，hello YouTube。好啊，而家喺學校嗰度出發，心齋橋，睇下高野山原來喺和歌山入邊，大概需要係幾多啊？1個鐘頭44分鐘，中間咧應該會有個 PA 會停嘅，應該8點，應該差唔多出發噶啦。咁10點鐘應該會停一停 PA， 跟住就會沿住呢條路咯，可能似啊咁啊去到呢個高野山行山，唔知有咩行，睇下先，即刻 check 呢個張文難問一問，高野山係咩嚟㗎？有學校會推介嘅咧，睇睇先。真言宗總本山1200年歷史，世界文化遺產嚟㗎喎，環境幽靜，非常適合追求深度文化體驗或遠離都市環境的人。奧之院老師你有講過咧，呢個位咧係要即係準備定啲銀仔，跟住入去裏面咧係冇得影嘅呢個，一定要自己過嚟睇。尋日返學嗰陣時同我哋講，你哋要記得準備啲銀仔啊，唔係咧入唔到去裏面啊咁樣。雲發大師嘅靈廟，穿越2公里古深度，擁有無數古老杉樹，超過20萬座墓碑與靈塔，幾分莊嚴且神秘。壇上加拿高野山道場，朱紅色金本大塔，內部供奉着壯觀的佛像曼陀羅畫作。金剛放字去唔去得晒㗎嘛？唔知佢有幾長時間，唔知老師會帶我哋去邊呢？有好多壁畫，但我諗呢啲入邊影唔到嘅。叫我哋放安全帶。佛教藝術感興趣，呢度有大量嘅國寶收藏。對唔先，揸條安全帶喺邊度先？喺側邊嘅。OK， 繼續。夜間導覽，夜間唔關我哋事，夜間我哋係冇份，我哋4點半走啊今日。有咩食啊？餐廳冇嘢食，應該要去嗰個 PA 嗰度買定啲飯盒，因為呢度就係學校都已經有差唔多要差唔多6、7、8日去，所以係如果大家一齊逼喺午飯時間去咧，係搞唔掂。櫻花而家唔知仲有冇櫻花咧，我都好似冇見到櫻花喎最近。國賓芝麻豆腐，即係芝麻豆腐係咪？同香港啲豆腐有咩分別？到時睇下先。咦，有架咩個觀光熱車個？不過係電車嚟嘅，就唔係纜車。電車唔使睇啦，電動巴士唔關事啊，都上咗去噶啦。2日1夜都唔關事啊，係咯，就係咁。都再睇下先，睇下係咪真係咁靚仔啫。好啦，開車啦，出發啦，影下啲景。即係最好咧，就係啲天氣咧藍天白雲，加埋啲樹咧，有個反差喺度，就係最靚嘅景。咁啊，而家日本嘅路就係綠燈，但係行人都可以係綠燈嚟嘅喎。咁你等啲人過晒，咁先轉得咗嘅。呢個就係同香港有少少唔同嘅地方。地鐵係長掘橋站啊，呢個係有個地鐵站喺度。我喺嗰個橋底一轉咗過嚟，好2、3個彎就準備上高速啦，而家。
呢個就係收費站意思。跟住而家就上橋啦，坐最後可以影到呢啲可以用松木汀。你搭地鐵應該就搭過松木汀啦。咁啊，而家開車睇下一陣幾時有景色影到再影。而喺高速側邊都係嗰啲隔音屏，影唔到啲乜嘢。啱啱過咗天王寺最高嗰棟建築物，最有標誌性嘅嗰一棟。出發好啦，而家嚟咗呢個岸和田 SA 啦，方向就係向和歌山入面啦。和歌山而家就有10分鐘，買下嘢落啲食卡巴夫新鮮空氣。幾多車喺度？全部都係學校。好，落車唞下唞先。我哋坐嘅係 A5啊，影一影低先。A5，呢個就係司機先生，司機先生係好揸得好舒服嘅。而家同我一齊，睇下有咩搞。有15分鐘時間。啱啱應該落咗高速，而家行緊嗰啲縣道，我諗係鄉村小路咁嘅嘢，轉咗落嚟12%，我都幾斜嗰啲度都話。而家就開始應該就係入山路啦，成個車隊啲巴士入緊去。啱啱其實呢個高低落差都幾好睇嘅，如果唔瞓覺嘅話，嗰啲山同山中間嗰啲駁口位佢要行嘅話，嗰啲高低差好勁啦。跟住呢，好似一條點講啊，嗰條橋墩啊，好高啊，中間山谷佢要晾住受力。咁而家準備轉落去縣道見面啦，縣道就係應該就轉右，跟住佢哋風景幾靚。哎呀，好似變咗拍旅遊 vlog 咁啊，大佬。咁啊，就係咁咯。去到呢啲山路就開始塞車啦，慢慢。但係睇就 OK 嘅，但係真係住嘅話就唔係咁方便。呢啲農村地方，好似呢啲咁啊，呢啲橋墩佢要攬住兩邊山，咁跟住到佢個橋墩，呢個都未算高啦，啱啱有啲差唔多成60-70米高都見到有。咁啊，而家就入山路啦，坐巴士。落到嚟啲民居位附近，見到好多好有特色嘅新樓，同埋呢啲傳統少少嘅日本嘅點講啊住宅啦，呢啲係新嘅，有個車位幾正。呢度唔好影，呢度人哋嗰啲墳場，咁啱喺人哋個墳場門口。哎呀，影唔到，過埋先，等下影下另一邊，綠草如茵啊，幾靚。OK 啦，過咗啦，繼續影啦，擺埋一齊嘅喎。呢個係咩啊？麻婆餅，我啱啱塔哥聲係咪？墨魚，塔哥係咪墨魚啊？鮮貝啊，係咯，應該係嗰啲。嗰啲花花草草有個花園，啱啱見到嗰啲樹，真係見到都開心嘅啫。應該差唔多到啦，而家應該仲有20分鐘車，應該去到落車再
繼續影好多啲球場，但係玩真係冇籃球場，我見唔到。屋企附近又冇大球場嗰度多，籃球場嗰啲佢又冇，足球場嗰啲都好少見到。人哋屋企靚啊！啱啱經過完啲民宅，而家應該準備入山路啊！巴士入山路，巴士入山路，呢啲景色，真係好似成幅畫咁喎，靚到〜咁住喺呢度啲人究竟點樣生活嘅咧？係咪全部都係靠 Amazon 買嘢咧？即係照計應該呢度附近好少嗰啲餐廳，啱啱就見到間羅神同埋一間業務超市附近。咁你冇車係搞唔掂喎，住啲位，但係有人住嘅喎，搞笑啊！係前面嗰度有間 Family Mart，Family Mart 啱啱講完話得間羅神，隔離原來就係便利店。跟住就買車嘅大發仔，七仔都有七仔，都 OK 啦咁，生活都起碼有啲便利商店喺隔離。上山啦！啱啱過咗山腳嗰個位啊，而家應該真係準備係斜，仲有。一見到呢啲咧，就覺得好好 feel 啊！真係兩邊嗰個速度寫住行40，好似置身喺豆腐之之裏邊嗰啲場景咁樣。啲路又窄，兩邊都係急彎急，望下嗰啲路有冇 feel 先？雖然我坐車尾啊，但係都影到，都覺得正啊！見到車架，而家呢度坐緊旅遊巴咋〜哇！如果遲下自己揸架車上嚟玩啊，哇，開心死嘅真係！呢啲好有 feel 啊！見到啲山路，落石注意。繼續上，遮住咗世界遺產高野山，仲有唔同觀光嘅地方啊。不過今日主要就係應該係一路直去上到頂咯。有賣提子啊，闊多係咪提子？呢個美人呢個。繼續直去，哎呀，真係提子啊！冇估錯，啱啱見唔到嗰個圖啊！國道480，走行注意。得閒見下呢啲圖咧，就算而家自己冇得揸咧，留意下呢啲，到時都唔使咁彷徨。即係有啲嘢睇到，見到原來係咁樣嘅，所以上到車唔好淨係掛住瞓覺，但係都要睇下呢啲。而家呢啲嘢真係真上山啊！啱啱嗰啲都係喺山腳嗰度附近，而家呢啲係斜好多。仲有啲天橋上面又係好似係神社嚟嘅喎，嗱見唔見啊？哇！呢啲位又斜啊，真係。啱啱都或者嗰度仲有40行，呢啲係冇啊。見唔見到嗰個貨嘅？嗱，呢啲好似係啲長尾嗰啲 feel 咁。架車仔喺對面嗰度轉上去，條路仔喺隔離。咁樣影得清楚啲嗰條路，哇！好正。淨係坐巴士都覺得好玩，睇下啲彎路，哇！睇下啲水渠蓋，見到都興奮啊！真係。
揸住架大 CC 少少嘅私家車過嚟玩，遊下車河都幾爽。三波唔夠力上，要落返二波。好問水，再扯多少少佢嘅拖波。見啊，嗰條嗱都話佢要拖波㗎啦，不過可能佢轉位要慢慢轉呢度。哎呀，哇真係好鬼正啊呢度！夜晚啲地方冇人，仲唔想你有車河係咪？邊可能㗎？簡直就係為我哋而設嘅呢啲山路。不過講係咁講啫，都係要封。佢哋有時咧會有啲封閉咗嘅山路去搞啲活動，要玩咗嗰啲時間玩。平時都係唔好影響到其他道路使用者，因為會有對面嘅車。但係佢呢度又唔同對邊嗰啲會有嗰啲見唔到嗰啲睇住對面有冇車嚟嗰啲鏡嘅喎，即係唔係嗰啲大嗰啲鏡啊，嗰啲細鏡唔見呢個位有嘅，點解啊？好似都有，睇下先。大啲塊唔好講啦，細嗰啲都有。而家日頭睇唔到，但係夜晚有啊，對向主義啦。哦，幾正啊！啲山路我最中意呢啲啊，睇下幾窄，睇下嗰條坑渠，我望到好似打機咁啊！原本好眼瞓嘅啲山路，我覺得真係啱啱上斜路嗰度，諗住過完隧道冇咩睇啊！呢度先係重點啊！上到去再拍啦，幾部機冇電，得返一半電。總之就開心啊，慢慢扭上去，拍多少少，而家要拍得清楚啲。你真係冇諗住喺啲路上面玩甩尾嘅，一陣間一塞五架車碌撚咗落去咧，你又真係大鑊啊！真係。你見兩邊嗰啲樹林中間嗰個位都好高啊，根本就〜睇又好睇，覺得刺激啊！碌落去仲刺激啊！所以玩得去啲賽車場嗰啲度玩啊，或者架車嗰啲架撐齊備有晒防滾架，碌落去都唔會死噶嘛啱啊！如果求其揸架車嚟，諗住當自己車手咁，真係瀨嘢分分鐘。哎呀，應該差唔多到，再講多次攞部機出嚟影一影。應該到咗門口附近，準備上去。應該差唔多落車，應該話，因為啲車開始塞緊，可能揾緊停車場。巴士唔可以停呢度，要有第二個位停。我上到嚟呢，佢又有，即係都幾繁華嘅喎。喺山腳嗰度就好似幾荒蕪，側邊兩邊全部都係有賣服飾嘅又有，古董嘅又有。高野山到啦，見唔見啊？哇，幾有日式風味，有鳥居又成咁喎，喺個公園嚟嘅喎。而家就喺度應該等埋站，落咗車再影啦。好啦，到咗停車場啦。首先要講嘅咧就係咧，嗰時咧老師都有話，其實咧用電話咧用嗰個網絡商最好咧就唔好用樂天啊，因為咧。如果用樂天嘅話呢，有機會喺呢啲地方係收唔到電話，所以用德國模係最好，用德國模係最好嘅。喺呢度啱啱雖然有一段係收唔到，但係嚟到山上面呢都仲 OK 嘅，咁樣咯。一陣間睇下有邊度行，而家跟住老師行下先。最好就食咗嘢先啦，因為一陣間好多人一齊食飯。而家喺度。啱啱行完嗰個點講啊？寺廟隔離係墳墓，有啲即係重嗰啲啦，咁唔可以影相。咁而家就可以出嚟影下啦。
啱啱行完個寺廟，但係咧老師咧都係冇講解嗰個寺廟有啲乜嘢嘅，即係簡單講解下都好啊。佢都係話佢第一次嚟，咁而家就唔知佢帶我哋去邊度。咁啊，附近有啲 cafe 咁樣咯，食堂咁樣。而家睇下阿老師帶我哋去邊度，唔知行去邊度。但係我想食飯，好肚餓。個個都喺度影相，見到有櫻花就影相，叫大家一齊影。咁樣拍應該唔緊要啊。老師都拍老師先。哦，いいカメラ持ってんじゃん。はい。はい、みんなギュッとギュッとギュッと。はい。はい、入りたい人入って。有3班人而家。入りたい人、縦がいいかな。行きます。はい。503まで。あとは写真を。はい、後でクラスチャットに送ります。はい、皆さん自分でね、顔出してね。はい、チーズ。あ、誰？あ、オルガさん見えてない。はい、チーズ。あ、張さん見えてない。はい、チーズ。はい、オッケー。OK。好啦，到咗呢個金剛峰寺，咁就而家係12點嘅40幾分啊，當50分啦。咁啊，老師就話而家喺度解散，一陣間咧2點幾鐘咧2點20分就喺度坐巴士就走啦咁樣。咁所以咧而家就係食個嘢先，因為咧今朝7點幾鐘到依家淨係食咗個三文治，咁行咗都有一段路。好彩買咗對波鞋，唔係腳都跛嘅係。而家去食飯先。呢間好似冇乜人喎 ，UCC Cafe 有個拉麵 lunch， 跟住有個番茄拉麵，食呢間啦，冇乜人，入去先，唔影啦，嚟到再影啲嘢食。好啦，啱啱嗰個都 OK 嘅，喺呢啲山區有餐正常飯食已經好好噶啦。而家去行埋嗰個寺廟先，金剛峰寺啊叫做。如果你哋有機會嚟和歌山浸溫泉，揾日都可以上嚟睇下。如果對佛教有興趣嘅話，食飽飯行好啊！如果啱啱淨係食咗個三文治過嚟行下暈低都似啊！補充下啲能量，繼續行，當做下運動。行完跟住一陣間就坐旅遊巴翻去啦。唔知入邊影唔影到相嘅咧？一陣間睇下先。啱啱唔係話有幾個景點嘅，啱啱行咗去櫻花嗰度。其實咧入到去門口之後咧，佢5個景點咧都係要收錢嘅。大概每個景點我諗係1000英左右啦。咁佢如果買5個嘅話咧，就係2500英嘅。但係如果行5個嘅話咧，有機會係趕唔切嘅。所以就算啦，唔睇啦，因為入到去又冇導遊，阿老師係第一次嚟，咁啊其實都係唔知佢講乜嘅，係。同埋佛教我又冇乜興趣，所以就喺出邊兜個圈，嚟過就當睇過咁嘅感覺，就等架巴士返去啦。